呢個呢就係德累斯頓教堂啦，主座教堂。咁啊，呢個教堂呢就有歷史嘅。咁我同大家講下歷史啦，唔嫌我沉氣嘅話。咁啊，見到有啲石頭係咪有啲唔同顏色嘅？咁其實呢一個深顏色嘅呢就係當時嘅石頭。咁後尾呢就淺顏色嘅呢就後尾加上去嘅。即係整翻好嘅，因為咧以前曾經燒過嘅，燒到冇晒。咁啊，當時嘅人咧就覺得哇，呢個係世界建築嘅巴洛克建築嘅巔峰，同埋世界嘅奇蹟經典之作嚇。咁決定咧就用當時嘅人嘅記憶啦，咁有啲照片啊咁樣，就一塊一塊咁樣去重新整翻好嘅。咁所以咧呢個點解會咁出名咧？就唔單止係佢整得好靚，係當地人為咗保存翻呢一個經典之作咧，一塊一塊磚頭重新起翻佢，按照原狀，非常之犀利。